而家係5:42啊！嗱，今晚咧我會有一個叫做主要係做夜晚做好倉為主嘅，今日睇好啫。咁跟住咧等呢個美股開市嗰時咧，就全部平晒嗰個好倉，跟住咧極速反手做埋個淡倉去睇下點做喎。嗱，而家係大致係6點鐘啦，5:42，我哋去邊？嗱，見佢有做咗呢啲向上嘅淡好倉嘅。嗱，睇翻呢個我哋最尾嘅表，大家留意最尾啊，最尾嗰度咧就係有一個好多嘅嗰個成交啊，今日就係好犀利嘅，夜晚做到。咁我都喺呢個6點之前都係見呢個好倉為主，6點。我較快少少啦。嗱，6:15，我哋去到再快少少，而家就係接近6點半。18:31。嗱，好快跟住我哋去到停一停先。中間我就冇錄啦，因為韓龍老師要出去食飯，跟住夜晚翻嚟嘅。咁而家你係11:38，就係呢個你見呢個嘭一聲落嚟大戶。嗱，如果一般咧散戶咧呢度俾人震走晒啊，但係韓龍老師唔怕嘅。嗱，你見呢啲建倉位仲喺呢度紅色虛線準備全部會平晒嘅，呢集會衝上嚟。嗱，呢啲通常大戶開市嗰時有時係會咁樣嘅。香港期指朝早有時都會嘅，先嘭一聲殺落嚟，跟住殺晒下邊嗰啲指示位，跟住嘭翻上去就懟上邊，跟住再翻落嚟嘅。係冇錯，點啊？呢啲咁下抽上抽嗰啲咧，會將好多散戶散戶有時一樣嘢唔教。嗱，好多老師都會教大家做記得 set 指示喎。嗱，喺近啲位 set 指示上邊你抹沽落嚟咧，上邊做指示馬上去咧，下邊做指示保護自己唔好輸咁多。好啦，大戶梗係知啦。你既然 set 得做指示，你咁散戶咁中意做指示啊嘛，我就俾你指示。長期俾你做指示，所以有時咧，如果你跟韓龍老師咧，有時知道個市點走咧，唔係唔指示，大家會 set 遠少少，啱機會嗰陣時候咧 set 遠少少，唔會俾佢打到你嗰個指示。好似呢啲嘭一聲，呢啲咁嘅低位呢啲好多指示位㗎，指示盤喺度㗎，一懟落嚟佢就指示，咁佢一懟穿晒咧。一懟穿晒嗱，呢一支藍色一懟穿晒呢個位，呢3個位一懟穿晒，咪全部指示咗之後翻轉頭呢啲咧，如果大家有啲散戶玩紅證就知啦，最中意嘅啦2分鐘就攞嚟打靶，即係牛紅證牛紅證幾分鐘就打靶之後，跟住升咗上嚟就好唔抵。哎呀，1分鐘懟到，你估真係偶然嘅咩？我話俾你聽啊，99.9% 都非偶然，全部計晒數啊！一打落去啲牛紅證死晒，即係翻轉頭殺晒你先，幾多錢啊？嗰啲牛紅證好犀利喎！而家就冇咁犀利。以前有一段牛紅證好行嗰陣時咧，咪上打靶下打靶，係咁俾人打靶咯。一殺咗你翻轉頭冇啊！佢1分鐘借翻嚟啲錢打落去，好容易嘅啫嘛。跟住掹翻上嚟，好易啦。呢啲就係呢啲啦。你唔止喎，呢個位咧就打落去，打翻上去，然後再懟翻落嚟喎。睇下點做喎？睇下韓龍老師點做喎？好嘛？睇清。我要嘭。上嘭一聲，全部上邊食晒，你記唔記得到呢度咧就我睇翻頭先嗰成功盤。呢啲記唔記啊？紅色線呢紮頭先我呢個之前有倉嗰啲，全部好最尾睇翻我下邊嗰個表啊，個最尾嘅表會俾大家睇翻㗎啦。呢度就係我睇翻個 crypto 褪啲圖跟住向下。跟住我追落，反手追落，就記唔記呢度停一停，我咪建倉啊！呢個建倉位，呢個食股位，呢個建倉位，即刻反手。呢啲就係唔係嗌高人咁大啊！如果一啲師兄去到中，即係讀完初班之後，中班深造班嗰陣時咧，大家就知會識㗎啦。但係咧真係唔啱啱學嘅同學仔咧，或者有啲朋友咧未跟過韓龍老師真係要小心，你真係要掌握得到先。如果唔係咧，呢度佢提早反彈又得㗎，明白？咁呢個懟落嚟咧，每日睇下點食糊喎。呢個建晒倉喎，呢個建1、2、3、4、5、6、7、8、9，好多個，呢個10個好齊平見唔見？呢個冇10個，1、2、3、4、5、6個到啦。咁呢個就係夜晚嘅平倉位嚟嘅。跟住佢再落㗎。
嗱，我哋有時咧夜晚就唔好咁貪心啦。咁老師差唔多都要沖涼休息㗎啦。就我好健康嘅12點真係要瞓覺。我冇做通宵好耐嘅已經係。咁呢啲健康啲揾到食就算。成日都話唔好喺大屋裏邊咧，每日賺到錢就 OK 㗎啦。唔需要咧，我哋都係你當自己係艇仔得㗎啦。日日出去釣魚，我日日都得嘅，冇問題。千祈唔好咧就諗住貪心。就話咧，我撐隻艇出去出邊咧，哇！既然我咁叻，哇！釣魚好叻，哇！一次過釣晒翻嚟先，大魚細魚釣晒翻嚟，擺晒個艇嗰度撐得兩嘢，未翻到岸嗰陣時咧，個艇咧因為太重太重啊，承受唔到啊，即係等於一個承受唔到啊，咁咧就人艇翻沉咯即係所有損失都冇埋，人就可能會冇埋，明白？所以咧慢慢做。日日賺錢好開心嘅一樣嘢，明白？日日賺錢冇千祈唔好一次過賺唔到嘅叻唔過巴菲特，叻唔過索羅斯呢啲，明白？日日賺錢就開心肯定開心過佢哋，明白？你要按有嘅身家有幾多錢，肯定唔多過佢哋。開心程度日日都賺，日日都好開心，日日賺到錢，你去玩去做美容或者做嘢自己應該做嘅財務自由啦嘛，咁你咪就可以開心咯。開心面對咯，咁跟住就係會做自己嘢咯，有啲慈善活動咯，或者做啲幫助人嘅嘢，呢啲就係好開心嘅事嚟嘅。咁好多都係好有錢嘅人，講到巴菲特嗰啲或者咩嗰啲出街都出唔到啊，大佬啊，幾多人圍住你，真係20個保鏢，你有咩自由啊？冇自由嘛。但可能我哋開心，賺到自己應該賺嘅錢，要買嘅我買到，要食嘅嘢又食到，我中意請人又得，我中意做慈善又得，呢啲就係我韓龍老師就好希望跟住我嘅學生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嘅。係嘛？咁俾佢睇睇，大家睇睇嗰個食。嗱，翻嚟咧，呢度就係全部你見咧，呢個表裏邊咧，你見嗰個 time 嗰度咧就時間全部平倉時間嚟㗎，全部平倉時間就係3月11號啦。9嘅你唔好9點，唔係夜晚9點啊，呢個就係嗰個時間係澳洲嘅時間嚟，因為 share 擺喺澳洲。咁呢度但係全部。好多嗱，我睇第二行裏邊咧，你見有 price 嗰度咧，見大多數都係恒生指數嚟嘅，但有幾個 crypto 嚟嘅，因為恆老師都有做 crypto 嘅。有時我就喺呢度落單，有時喺第二個但花好落單嘅。咁有啲叫81584咧，呢個就係 BTC。你見咧1907呢個咧，個 price 1907呢個就係 ETH 嚟嘅。咁有時喺呢度做啦。咁計呢個成功但係好似打拳咁啊！泰神一路打都冇乜點輸嘅，但係都會輸地嘅，間中輸嘅。你見從呢度一路落啦，profit 128落去睇下有邊個輸先，或者我都冇做咗輸喎。去到呢個1328時間啊，1328嗰個位就蝕咗5毫子，嘣，最後去到最後嗰行去到1726嗰度嗰點裏邊咧，韓龍老師臨尾收檔嗰時喺度貪玩，我對一對佢，唔啱數，即刻平倉就瞓啦，咁全日賺到啦嘛。最後嗰個唔係㗎，嗰個係利息嚟嘅，因為我哋呢啲係用咗槓桿高槓桿咁有時我哋韓龍老師有幾張過夜盤喺度嘅，咁會收呢啲利息嘅。呢個全個月暫時我呢個教學呢個 account 咧就賺到13400幾啦，大致都係10萬蚊港幣到啦。但係今日呢啲都好勁嘅，今日呢度我可能加個總數俾大家睇下，加總數咁祝福大家啦！嗱，今日俾個示範俾你睇啊，點樣做一個單邊夜晚單邊，肯定嗰個會我哋做向上嘅。美國一開始嗰個打晒上邊嗰啲，跟住即時反手做落嚟。咁呢個就係藝高人膽大嘅方法，或者係啲同學仔咧學過韓龍老師嘅方法，點去 mon 住個市場咧係做得到嘅，冇問題嘅。OK，咁我祝福大家，希望咧大家日後咧有機會跟到韓龍老師去上堂，就會教多啲知識俾大家。多謝各位。